你係識講少少粵語，或者係外地嘅同學唔識講粵語嘅話呢，你只要將我哋今日嘅呢幾日嘅課學完之後，你就學識咗粵語嘅聲母韻母嘅發音。拔喺住 B， 拔啊拔。所以你睇呢個點解呢個4呢個1呢？嗱，我哋話粵語係有9個聲調嘅，如果係第4呢，即係向下；第1即係高嘅。所以你睇下，爸巴。邊個咁衰啊？唔準應啊！唔準應啊！有冇人覺得點解奇怪？點解韻母會有2個 A 呢？係長元音啊，口腔開合度好大㗎。啊爸巴巴 I 嗱，2個 A 口腔開合度大啲啊。拜1個 A 呢，開合度細啲。閉拜閉嗱，慢慢睇下拼音就識㗎啦。